好啦，咁我哋見到嚟 page 4都會同大家做一啲 activity 嘅。咁啊，首先 activity 1先啦，explain why constant tarnish after using for a long time。咁其實呢個現象都唔難解釋嘅，因為我哋都知道咧 cons 通常都係由啲 metal 去做出嚟嘅一啲物件嚟嘅，係咪？咁當呢啲嘅metals 咧，佢會個表面啦，尤其個 surface 個 metal surface 咧，係會同空氣入邊嘅 oxygen 咧產生化學反應嘅，咁就會失去咗咧係金屬原有嗰個嘅 shiny surface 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即係我哋話嗰個 cons 會turn tarnish 就咁嘅原因啦。咁點樣可以寫得好啲咧？咁有一個 term 咧，我覺得係好推介俾大家㗎。我哋就可以咁樣講啦，就係 the metal on the surface has been oxidized。嗱，咁學下呢個字 oxidize 呢個字啦。原來咧中文咧我哋解氧化啦咁即係咧原來係我哋可以用呢個咁嘅字咧去形容咗我哋頭先所講嗰個嘅過程嘅。好啦，咁另外我哋就做下呢個 activity 2啦。OK，storage methods of metals is related to that reactivity。原來呢個 storage methods 咧都係同個 metals reactivity 係有關係喎。譬如我哋以 sodium 為例啦 ，sodium 咧我哋咧就你會見佢咧就我哋當 sodium 係一啲 very reactive metal 啦，即係佢喺嗰個metal reactivity series 係排第2位啦，係咪？咁因為佢咁reactive 嘅緣故咧，咁所以我哋需要咧就用一啲即係特別嘅方法去儲存去啦防止咧佢同嗰啲嘅oxygen 或者 water 反應，係咪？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將佢 store under paraffin oil 咁可能喺呢啲圖片入面睇得唔清楚啦。其實 paraffin oil 咧係一啲 colourless liquid 嘅，即係我哋直情會將呢啲嘅sodium 咧係 immerse in oil 嘅，咁緊要嘅即係要隔絕個空氣好啦，咁去到咧就 calcium 啦，就我哋睇翻就 calcium 就應該屬於係 reactivity series 嘅第3位啦咁就屬於，所以咧佢就屬於咧就應該屬於係 reactive 嗰堆嘅 metals 嚟嘅啫，係咪？咁我哋就唔需要一個咁嚴謹嘅storage method 啦，我哋只要將佢咧放喺一個 airtight container， 即係一個鐵罐入邊咧，咁已經係足夠㗎啦，係咪？即係起碼都隔住咗大部分嘅空氣先啦，都已經可以保存得係幾耐㗎啦。咁而至於再去到最後尾咧，就係啲高啦，高咧就你睇翻 reactivity series 就係排行榜係最低嗰隻咧，就係 the most unreactive metal。咁既然佢都 unreactive， 即係唔會同 oxygen 反應啦，咁所以我哋都唔需要特別嘅方法去儲藏佢啦，係咪？就算擺出嚟都唔怕佢有反應，咁所以我哋話 no special method of storage for it。OK， 得唔得？咁呢樣嘢咧就大家都可以知識。咁所以我哋咧就按住咧就係個 metal reactivity 啦。咁咧就如果越係 reactive 咧，我哋儲存嘅方法咧個 storage method 咧就越嚴謹嘅，係咪？咁如果係越係唔 reactive 嗰啲咧，我哋咧就即係闊佬懶理㗎。咁就大家可以睇得到個分別喺邊度咯。